基於上次兩個嘅創作咧，我哋揾到一個種子咧，咁我哋就係將佢繼續 develop。呢個種子咧就係關於香港同埋澳門之間佢哋喺初期嘅時候一啲植物嘅來往。除咗睇香港同澳門之外咧，其實同一個嘅諗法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擺喺世界上面嘅唔同城市嘅視角度睇。咁就好似一個 musical chair 咁樣，其實每一個城市同城市之間嘅關係或者角色咧，喺唔同時代係轉變緊嘅。咁佢哋其實係有一個競爭啦，或者係比較啦。咁當然其實好多時候會唔會係一個互相包容或者係互相支持嘅狀態咧？異步同曲啊，就係我哋喺同一條船上嘅，大家都唔一樣嘅。但係唔一樣當中咧，呢個多元性咧係點共存，而且又能夠發生或者發展出新嘅可能性。我諗呢個係需要好多嘅辯證過程咯。所以成個演出，我諗唔止係我哋創作嘅時候咧，一直問緊啲問題啊。裏邊嗰啲角色咧，都係一直問緊啲問題，問緊自己究竟係喺點嘅狀態，點入去，點進行去到另一個狀態。相對於我哋又完成咗第一次嘅場邊練習曲啦，跟住到美景進行曲咧，咁我哋今次係想同觀眾再拉近啲距離嘅，因為我哋喺場邊練習曲同埋美景進行曲咧嗰一個過程入面，我哋慢慢同觀眾咧知道究竟歷史嘅題材啦，同埋點樣嘅表演形式咧，可以同觀眾建立到多一啲嘅關係，令到佢哋更加有興趣咁樣閱讀或者了解佢哋自己身處嘅地方嘅歷史。喺環境劇場裏邊咧，一個好重要嘅其實就係觀眾同個空間同個表演者嘅關係。構作個好大嘅關注就係觀眾喺個歷史現場或者呢個重現呢個歷史現場嘅時候咧，佢扮演嘅角色係咩？咁同表演者嘅關係係咩？咁呢個就係我覺得觀眾嚟睇個戲咧，應該有一個過程。同埋今次我哋就第一次喺一個叫做好似 white box 裏邊做一個表演啦，做一個創作啦。我哋之前兩次都係遊走多啲唔同嘅空間，咁所以呢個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新嘗試啦。因為喺一個盒裏邊，咁我哋要擺更多嘅時間同埋試下用唔同嘅媒體啦，去建立一個我哋想觀眾沉入落去嘅環境咯。大館嘅 F Hall 嘅 white box 咧，佢係一個古蹟入面嘅 white box。喺入面佢好似乜都冇，但係其實佢係被好多嘅歷史、好多嘅時間包圍住嘅一個空間。咁我覺得今次得意嘅就係佢嚟到睇表演啦，咁就係有一個歷史嘅場景啦。咁佢會慢慢進入到一個好似好乾淨嘅地方，跟住到佢完咗之後，佢再出嚟，原來我係進入咗一個好似虛擬嘅狀態，經過咗我哋要講嘅嗰一段歷史，佢再出翻嚟嘅時候，佢再去用自身去經歷翻，再出翻去呢個城市嘅時候，究竟佢帶住嘅係乜嘢？或者佢會唔會有一個畫面係佢令到佢可以回味原來呢個城市係有曾經呢一幕嘅。